杜醫生啊，手術係咪淨係得一種嘅咧？會唔會話針對唔同程度嘅病人會有唔同嘅方法嘅咧？其實都係你講得好啱，就係要針對唔同病人同埋唔同區域性嘅阻塞咧進行治療嘅。頭先我哋講到，如果手術咧，我哋分為兩大個層面啦。第一個層面就係一啲叫軟組織嘅手術，即係講緊係裏邊軟組織係喉嚨裏頭嘅手術啦，或者鼻裏頭啦。咁另一個咧叫骨架嘅手術，即係牽涉到顎骨啊、面頰骨啊。好似都幾大陣仗。係啦，骨喎。係啊，所以如果我哋講軟組織先啦，好啊。軟組織嘅手術咧，我哋可以分3個層面啦。第一咧就係我哋個鼻哥啦，頭先我哋講鼻塞嘅元素啦。冇錯。第二咧就係個咽喉喉嚨啦，特別係包括我哋嘅吊鐘啦，我哋嘅軟腭扁桃腺啦。第3個部位咧就係我哋個脷底啦。我哋要透過頭先我哋提及嘅睡眠內窺鏡，睇下個病人係邊個區域嘅阻塞咧，咁我哋就可以同病人去講究竟你係邊一個區域需要進行手術嘅治療。係，但係嗰個手術究竟係做啲乜嘢咧，醫生？如果我哋講鼻嘅手術為例啦，好多時候啲病人咧都係有一啲譬如下鼻甲骨，即係鼻甲骨裏邊咧就係好似如果呢個人頭骨裏邊見到咧。鼻腔裏邊咧有幾條骨嘅，咁啊呢個最下邊嗰個我哋叫下鼻甲骨啦。好多情況就係病人有一啲肥大嘅問題，咁我哋做手術咧就可以針對翻呢個下鼻甲骨進行部分嘅切除啦。或者我哋可以做一啲叫射頻消融術，就將一支針吉入去呢個下鼻甲裏邊，令到佢縮細。其實個目標咧好清晰嘅，就係希望令到佢個氣道打通，令到佢闊啲咁樣。冇錯冇錯，其實做任何嘅手術都係希望總之嗰度唔好俾佢過唔到氣咯。冇錯。到空氣，但係咪即係意味住咧？我做咗呢啲嘅手術之後咧，可以用4個字形容我嘅病情，就係一勞永逸咧？其實又唔一定喎。因為有部分嘅病人其實就算做完手術的話咧，如果佢本身唔係淨係結構嘅問題咧，其實有機會嗰個窒息嘅情況咧，仍然都會有剩翻 residual 嘅情況咯。咁所以其實我哋有時同病人去傾去做手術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好定點睇得到佢究竟係邊一啲區域，或者究竟個核心嘅問題係唔係一啲結構性嘅毛病。嗱，例如我哋頭先講到肥胖啦，冇錯。如果肥胖嘅病人，你話我哋幫佢做咗一啲結構性嘅手術，係咪能夠一勞永逸咧？可能就未必，因為佢上呼吸道嘅脂肪仍然積聚啦。其實有機會嗰個窒息嘅情況咧，未必可以完全解決㗎。咁所以其實如果講肥胖為例啦，我哋其實真係要鼓勵病人咧，要努力減磅。咁呢個情況咧就能夠可以改善到個問題。努力減磅呢幾個字咧，其實每一位醫生坐喺呢度都會提大家㗎。真係要努力減磅啦，同埋咧其實有三高咧都係唔好啦咁樣。但係努力減磅嘅話，咁係咪即係意味住我可能回復翻一個正常嘅體重水平啦？咁係咪我嘅睡眠窒息症如果係因為肥胖導致嘅話，就可以解決得到咧？又講得非常啱。如果有部分嘅病人原來佢有睡眠窒息嘅原因，原來大部分都係肥胖嘅問題咧。有部分病人我哋跟進嘅時候，佢可能喺治療嘅過程咧，都可能要戴呼吸機，甚至乎做手術啦。咁但係當佢哋減咗磅之後咧，有部分嘅病人咧，可能就唔需要再戴機㗎咯噃。咁所以其實戴機呢樣嘢唔係話代表你一戴就係戴到永遠嘅。有部分嘅病人原來透過減磅，佢成功咗解決咗佢核心嘅問題嘅時候咧，原來佢都可以真係治療到佢個核心嘅原因。我本來都好想問呢個問題嘅，就係咧，醫生好早都話其實可以戴機啦，就唔使做啲咁嘅 brace，唔使做手術啦咁。咁但係戴機會唔會就係一戴就一路要戴㗎啦？咁原來醫生就頭先講啦，有某一啲情形咧，戴下係可以唔戴嘅。咁就係例如減咗磅啦。有冇啲其他嘅情況會唔會戴下會有改善而唔需要再戴呢啲機嘅咧？如果戴機呢個治療咧，佢有佢好處，佢就係非入侵性，即係佢唔會對身體構成創傷。咁但係咧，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你講得好啱啦。係咪代表戴下之後可以唔使戴咧？其實就唔係。簡單啲嚟講，如果你冇對體重上高有任何改善嘅話，繼續暴飲暴食肥胖咧，其實有機會要繼續戴落去。明白。但係呼吸機呢一樣嘢咧，係唔同程度嘅睡眠窒息症患者都可以使用啊？定係其實我哋比較針對可能係初期少少嘅患者用會比較好咧？通常我哋都會
建議病人咧唔同程度都可以試嘅，因為呢個係非手術嘅治療同埋唔入侵性啊嘛。係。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唔係個個病人都接受到呢個大呼吸機。例如有一班嘅病人群組，佢成日都要飛嘅，佢可能要公幹，要飛嚟飛去，咁變咗佢會覺得可能帶住個呼吸機都可能變咗唔係太方便。咁所以有部分病人就唔係太中意啦。另外有部分嘅病人可能帶下呼吸機，佢覺得好唔舒服嘅，掹甩咗佢嘅。咁呢啲情況就等於治療唔到啦。係咯。咁喺呢部分嘅病人當中咧，我哋就可能要再幫佢諗下有冇其他嘅治療啦。係。我突然之間諗起一個嘅情況咧，因為有啲人好反瞓噶嘛，佢哋會喺張床度喺度自轉啊，碌咗落地啊。咁其實咪呢啲嘅病人都唔適合戴呼吸機。你係咪講緊自己啊？其實都係嘅，因為佢反嚟反去，其實變咗個機，其實都好難好牢固咁樣維持喺病人嘅身體上高去得到治療。咁所以呢部分嘅病人可能都要諗下其他嘅治療方法。例如做手術啦，你咁反瞓咩話？咁所以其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都可以幫到手嘅，但都係嗰句啦，因為頭先杜醫生都話啦，係要睇下你係邊一個嘅情況出現咗問題，導致睡眠窒息症咧，佢哋要知道咗先至可以對症下藥咧，針對地幫到你哋手㗎。但係咧好多嘅哥哥姐姐咧，其實所有嘅疾病都一樣嘅，無論係睡眠窒息症啊，又或者係其他可能高血壓啊、三高啊、心臟病啊等等等等咧，佢哋成日覺得冇一個即時死亡嘅風險咧，佢哋就會好忍得㗎。忍住先。係啦，即係佢忍同時咧，佢另外一半，即係佢另外個老伴都繼續忍咧。OK 啦，我哋有鼻鼾冇問題嘅，唔使睇啦，睇醫生好貴㗎。係啊，又或者唔好煩啲後生啦。咁其實杜醫生，如果真係唔好好正視呢一個睡眠窒息症嘅問題啦，以哥哥姐姐嘅層面先啦，我哋講，佢哋最容易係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咧？頭先講到瞓得唔好，佢窒息咧就會對心血管嘅疾病會增加啦。有乜嘢咧？例如高血壓啦、糖尿病啦、心臟病啦，同埋中風嘅風險咧都會大大提升。係啦，甚至乎有部分病人原來佢要譬如揸車啊，咁譬如揸車瞌眼瞓，咁會點啊？會增加呢個即係交通意外嘅風險咯。咁所以其實唔單止呢個病咧係影響自己個人嘅身體健康啦，亦都會影響到身邊嘅人。係啊，所以大家就唔好以為咧，我瞓得唔好，我忍得咪得咯，唔會有啲咩身體嘅毛病出現嘅。咁但係頭先杜醫生都好好啦，已經同我哋講咗，其實有各式各樣唔同嘅毛病，包括可能你心血管嘅毛病啊，仲可能會引致中風，甚至可能如果你揸下車嘅，可能一啲職業嘅司機啦，揸下車，我真係瞌着咗，咁其實大家都會想象得到咧，好影響到唔同嘅市民嘅健康嘅，所以大家咧就唔好掉以輕心啦，真係發覺自己咧有睡眠窒息症嘅問題咧，就要盡早去處理，盡早去求醫啦。冇錯。而喺我哋電話旁邊咧，其實有聽眾準備請教杜醫生你，就係馮女士啊，馮女士你好。哦，你好，你好。係馮女士你好，你有啲咩問題想請教杜醫生咧？係，你好啊，杜醫生。係啱先咧，我就聽到個節目就講話係如果懷疑，即係其實我就覺得自己有呢個症狀，不過真係冇去睇醫生求醫，即係可能偶然一兩次啦咁啦。咁但係而家坊間出邊有一啲叫做醫美手術定係美容咁樣嘅嘢啦。啱先講就話，如果下巴短小嗰啲咁嘅人士咧，會容易有呢個症狀。咁其實我自己下巴係嘅。咁如果透過醫美真係可能有啲叫延長個下巴，呢會唔會有改善，定係根本裡面嘅結構都唔關係嘅咧咁？呢個問題都問得非常好啊，馮女士。咁其實第一件事咧，我哋要搞清楚究竟你係淨係有鼻鼾啦，抑或係咪真係有睡眠窒息症？咁所以其實我都好鼓勵咧，就去檢查咗先，去睇下有冇呢一個咁嘅症狀。嗱，至於頭先你問到我一啲美容嘅手術去增長翻個下顎咧，其實都要好小心，因為其實我哋講下顎嘅手術咧都有分兩種，一個係外觀，即係真係就咁整容，可能佢有一啲假體植入去個下巴下邊，令到佢靚啲啊，靚啲啦。嗱，呢啲嘅情況咧，其實就唔會改善到個睡眠窒息症。冇錯。反而調翻轉有一啲叫做下顎嘅整容手術，或者我哋真係將個下顎移前咧，呢啲手術咧就可能對於個睡眠窒息咧有得更加大機會嘅改善咯。不過如果我聽你講嘅症狀，我都會鼓勵你去見醫生啦，去檢查清楚有冇睡眠窒息症先，我哋先至去決定究竟用乜嘢嘅治療方法咧係幫得你最好咯。咁希望啦，杜醫生嘅呢一個嘅講解啦，呢個嘅意見都可以幫到馮女士你啊。咁但係咧，頭先我哋就講到呢一個嘅睡眠窒息症呢一個嘅問題啦。咁就係我又有啲好奇喎，杜醫生會唔會咧？我哋日常有啲乜嘢做咗咧，係會令到
到我哋睡眠窒息症嘅情況嚴重咗？會唔會有呢啲？或者本來冇做咗呢啲嘢，會令到自己而家有咗睡眠窒息症，即係可能食多咗薯片，跟住後個喉嚨脹咗。唔係，有冇得咁？會唔會有一啲日常嘅情況會影響得到？通常我哋講緊喺瞓覺之前啦，如果飲咗酒啦，咁個情況咧係絕對會令到個鼻鼾聲，或者如果有部分嘅病人原來係有窒息咧，令到佢情況更加差㗎。係啊，因為飲咗酒咧，其實酒精咧係會對於上呼吸道嘅筋腱咧會更加鬆弛、放鬆咗。冇錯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建議病人咧係飲酒少少地係可以嘅，但係盡量咧就唔好喺瞓覺之前去飲啦。咁呢樣嘢就會令到個情況更加惡化。肌肉放鬆咗，咁就會阻塞，就唞唔到氣，就會造成有呢個麻煩。係啊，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多啲留意啦。但係咧，除咗呢個呼吸機啦，除咗呢個手術之外啦，杜醫生我又想問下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小工具咧，都幫到呢一班嘅患者，可能喺瞓覺嗰度可能如果係因為條脷跌咗落嚟，跟住又阻塞嘅話，會唔會有一啲嘅方法可以幫到呢啲嘅病人，等佢哋唔使下下都話有呼吸機咁誇張？仲有啊，如果有呢啲嘢咧，就唔使揾醫生添，因為咧我發覺咧有好多咧個網頁上高咧就可以買到㗎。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咧話你如果咧有扯鼻鼾太大聲啊，有啲貼咁樣，有啲又夾住個嘴啊，有啲又攝住個鼻啊，有啲又話咧，我啲朋友揾啲膠紙封住自己個口添。唔係有得買添，係啊，我成日都買嗰啲專係封口嗰啲膠紙㗎。會唔會有啲小道具即係幫到手嘅？其實有幾多係得嘅咧？係，其實頭先大家提及咗好多唔同嘅工具啦。係啊，其實希望減少去滅音，即係減少個鼻鼾。係，但係其實如果你話喺醫學上真係幫得到鼻鼾同埋睡眠窒息症嘅小工具咧，就係有一個叫做睡眠嘅牙托。嗱，呢個睡眠嘅牙托咧就係瞓覺嘅時候先戴嘅。咁佢戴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個下顎咧稍微拉前。咁佢稍微拉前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條脷嘅承托咧會增加，減少佢一個下塌嘅情況。咁呢個咧都係對於有部分嘅病人，佢話我又唔想戴呼吸機，戴得唔係太好，我又對手術咧可能會有啲擔心，因為有風險。咁有部分嘅病人咧，我哋講緊輕微至到中度睡眠窒息嘅病人咧，原來戴呢啲咁嘅睡眠牙托咧，其實都好有療效。哇！所以咧大家就唔需要話真係好擔心，下下就要諗到，哎呀又要孭住個呼吸機啊，跟住又要做手術啊，咁其實都有一啲嘅方法可以幫到手嘅。醫生講嗰個嚇，係啊，即係出邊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如果冇問過醫生有專業嘅，即係去介紹你咧，唔好亂咁嚟咯。Harry 哥哥叻咗啦，而家佢會聽醫生講咧。唔代表我冇問題㗎，我有一個最後一個問題啦，時間係差唔多，但係有一個問題我真係好需要問醫生嘅。其實應該瞓覺嘅時候，我哋係用個口唞氣定係用個鼻唞氣咧？呢個問得非常好 ，Harry 哥哥。其實我哋瞓覺嘅時候咧，係應該用個鼻唞氣。係，好多時候就係我哋鼻塞。頭先講到鼻敏感好常見啦，咁其實鼻塞嘅時候令到啲空氣就唔能夠經過鼻哥透氣啦，咁就擘大口，係啦，咁擘大口咧就會令到嗰個鼻鼾咧嘅情況更加嚴重，所以其實改善鼻塞嘅問題咧，對於治療睡眠窒息咧係非常重要。我哋能夠用翻個鼻去唞氣，合翻埋個口，對於有部分嘅病人咧已經有好大嘅果效。所以其實咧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其實都可以對症下藥，針對到睡眠窒息症去改善佢嘅情況嘅。